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上餅家居阿青嚇。今日咧帶大家睇呢度咧係會港灣5期嘅嚇，你可以睇一睇呢度咧業主咧係101方嘅，你睇下業主呢個位置咧，佢係做咗一個顯官櫃，然後咧呢邊咧係做咗啲儲物櫃，呢邊係酒櫃嚟嘅，可以入嚟睇一睇。呢個位咧業主咧佢下邊係撈空咗15公分，可以擺啲拖鞋。呢個咧係一個出門咧可以照下鏡咯，呢塊鏡其實作用都好大嘅嚇，你可以睇下呢個係換鞋凳嚟嘅。呢邊咧係做咗個儲物嘅嚇，佢係做到六度底嘅，嗰邊咧就係撈空嘅嚇。呢度咧係有區別，業主咧偶爾佢要飲啲酒，所以呢邊咧係擺咗個玻璃門嘅嗰啲酒櫃，你都可以睇一睇。業主呢個廳咧就俾佢收到真係好整潔，好靚呵。業主呢個梳化咧都係我哋幫佢襯翻嘅，呢個梳化咧質量好好嘅，你可以睇一睇。呢個梳化平時梳化咧你坐落去咧佢就會有一個會凹落去，但係呢個梳化咧係你坐落去咧你起翻咧係完全唔會話要凹落去，因為呢個梳化咧係質地好嘅，佢係一個梳化床嚟嘅，下邊凸出嚟係一張床。呢個邊邊咧揭開係可以儲物嘅呢個梳化咧係真係好啊，因為呢個梳化10年前咧我賣俾嗰個梵高嘅業主，以前嘅靠背咧有啲唔同嘅，而家用咗10年都仲好好嘅呢個梳化。呢個靠背咧好似汽車靠背一樣，可以調上可以調落。你可以睇下業主呢度咧係擺咗個神餅嘅一個電視機櫃，然後咧呢邊咧係整咗一個大電視啦。呢啲牆身咧就係做咗嗰啲橫移藝術油油嚇，你都可以睇睇。業主呢個位置咧係擺咗張餐台，呢張餐台咧係旋轉，可以一旋轉咧係可以變成圓台嘅呢個台嚇。你可以睇睇。業主呢度咧係好高嘅，呢邊係30幾樓，可以你睇一睇呢個陽台。哇！你睇業主呢個環境真係非常嘅靚嚇，佢可以望到大海，真係好高嚇，你可以睇一睇。業主呢邊嘅話咧係做咗一個鋁合金嘅陽台櫃，呢個位，呢啲唔驚風吹日曬雨淋嘅嚇。睇下我哋睇下業主嗰啲房間嗰啲嚇。業主呢啲燈嘅話咧，都係我哋幫佢襯翻嘅呢啲燈嚇，你可以睇一睇。業主咧係有3間房，2個衞生間，呢度咧係有一間衞生間嚟嘅。你可以睇下呢間房，呢間房嘅話咧，業主咧係做咗一個榻榻米，咁樣咧成個房間咧就變得嗰個空間咧係好闊嘅。你可以睇一睇，呢度咧係做咗一個1.2米嘅床，你香港就係話4尺床嚇。然後呢度下邊咧全部可以儲物呢啲。全部都可以儲物，佢床墊嘅下邊咧，揭開之後咧，下邊仲有3個儲物嘅嚇。呢邊係整咗一個書台呢啲窗簾咧，業主係整嘅2層嘅，呢啲簾頭咧都係比較簡約嘅，不過咧都係好睇又美觀嚇。呢個牆身都係處理過，呢啲係防潮防霉，業主到而家為止咧已經做咗幾年啦，到而家都好似新牆咁樣。你睇下業主呢間房。因為香港嗰度咧，業主咧瞓慣咗嗰啲比較細嘅床，所以呢個床咧係比較細嘅。呢張床咧好細，然後咧佢呢個空間咧就好闊。你可以睇下呢個空間。業主呢邊咧都係整咗一個大衣櫃，然後咧衣櫃係伸出一個嗰個台面出嚟嚇。呢度又係一間房。業主呢間房嘅藝術油油咧做嘅咧係有啲灰灰地嘅，你睇下個牆身，你睇個頂同埋呢個牆身嘅對比就可以睇得出啦嚇。業主窗簾咧都係做嗰啲羅馬鬼，然後兩層嘅呢個窗簾。呢啲窗簾好多顏色可以揀嘅嚇，你點樣做都可以。呢間係業主嘅主人房，業主呢度咧係有一個衞生間，然後咧門後邊咧業主係打咗一個好大嘅櫃，因為人係沖涼嘅時候咧，身上有啲嘢咧，佢係可以隨手可以擺喺呢個位置，所以呢度係做咗一個鏤空，然後咧呢啲係做咗啲抽筒，可以擺啲嘢係比較方便用嚇。你睇下業主呢間房咧，你睇下呢度咧係整咗一個大衣櫃咯，呢個衣櫃呢度又係整咗一個書台。業主呢啲衣櫃咧，你睇裝修咧一定要睇細節嘅咧就係呢啲安裝嘅手工啊，呢啲收邊收口啊，呢啲好重要，呢啲收口位呢啲啊，呢啲手工真係好重要噶。
呢啲櫃全部都係實木多層板做嘅嚇。呢張床咧係尾半床，因為佢業主擺咗尾半床之後咧，呢邊咧就可以剩翻個40公分嘅過道，嗰邊咧又有過道。如果擺尾8嘅話咧，呢邊咧就拉窗簾咧就係即係床上去拉窗簾咯。你睇呢個窗簾都係比較簡約嘅，都係2層嘅。呢邊都係可以望到大海嘅，你睇。如果咧你哋咧需要裝修嘅話咧，可以揾我了解一下。我係常秉家居阿青嚇，我係專業做成間屋嘅拎包，就係包括呢個橫現藝術又有啲窗簾同埋嗰啲燈同埋家私，成間屋可以拎包入住下。呢間咧係香港業主揾我哋裝咗幾年啦，佢話佢唔好意思出鏡。如果裝修嘅話，可以揾我了解啊，多謝晒。